嚟到呢個 camp 咧，就我總估一句，真係一個好恩典嘅 Jenny 啊嚇。咁我就原初唔諗住嚟嘅嚇，原初我唔諗住嚟嘅，因為我係喺 level two 嘅課程嘅小組嘅時候咧，咁就即係都因為係功課咧都係環繞我生活上嗰啲分享。咁我分享得比較即係都其實好深入㗎啦，所以我覺得即係嗰啲拉法嗰啲組員咧，其實都知道我好多好深層嘅嘢嚇。咁我就都講到係即係因為經濟嘅問題咧，咁我係諗住唔會嚟嘅。咁但係我就諗唔到咧，我最後嗰堂嘅時候咧，就有一個組員塞咗張支票俾我，就你嚟啦咁樣。咁所以我都係一個好我好感覺到一種 fellowship。好感動啊！咁就係我嚟到嘅時候，我嚟嘅時候咧，其實而家我翻回望嘅時候咧，我諗我抹下眼淚先。咁其實咧就我以前係唔識喊嘅，所以我覺得喊到咧就係喺呢幾年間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恩典。咁同埋咧就係我而家有時覺得我太輕易喊添，即係太 over。不過我有我自己好自然咁流露啦嚇。咁其實我入嚟嗰時候咧就係都好忙嘅，所以我都冇好詳細去睇到即係嗰個入邊嗰啲資料啊。咁啊，吶喊我更加冇睇到啦。咩重整生命嘅重複，因為你兩個 camp 連續，我都唔知邊個打邊個。不過我知道我係嚟呢一個係同我啲 level two 嘅組員同一齊，咁所以我就呢個啦。佢話報邊個就報邊個啦咁樣啊。咁咧就嚟到之後咧咁我之前都係幾忙嘅，因為我爸爸就入咗醫院，咁就係小中風啦。咁係都恩典嘅，因為亦都係好早發現得早啊。咁所以變咗就係知道佢原來都心律不正，咁所以要轉藥。其實係對我嚟講係覺得係 preventive 多過，咁我覺得係恩典嘅。咁所以好忙啊，所以就唔係好準備咁就入嚟嘅嚇。咁就同我過往嘅性格咧，我就係一個好規律嘅人嚟嘅。要我好準備入嚟咧，就完全係好即係神已經其實喺開始咧已經準備到我入嚟個 mood 都好唔同嘅。咁我咧就係諗住自己睇完到嗰個指示嚟到咩新城市廣場搭車入嚟啦。咁我就搭巴士，諗住我屋企去嗰度搭巴士就一條線，咁啊就係咪跟住搭落7號 K 你咪係咯咁啊。其實即係我以前好緊張嘅，咁我就覺得是但啦，冇所謂，自入嚟啊咁啊。入到嚟嗰時候咧，去到新城市廣場咧，原來咧我搭巴士咧就係咧喺地面嗰層嘅。要落去7號 K 咧，就要喺上去搭地鐵嗰層嘅，上2層嘅。我喺下邊巡又落揾來揾去，咁但係咧就我以前就會好緊張嘅，咁啊遲到咪遲到咯。我好介意即係準時遲到規矩呢啲嘢咁啊。遲到咪遲到，由佢都冇所謂嘅，唔會有大礙嘅咁樣。咁我覺得係一個突破嚟嘅，即係已經開始咗啊。咁我嚟到嘅時候其實差唔多4點㗎啦，咁啊啱啱好咁樣嚇。咁喺吶喊咧，我覺得聽翻咧，覺得咦，我又唔好抗拒喎。即係雖然係第一次經歷啫喎，咁我覺得咦，喺呢幾年間咧，我好似對一啲新嘅事物，其實我冇咁抗拒啊。即係我肯去試新嘢啊嚇，同埋我覺即係調翻轉頭嚟講，我個安全感係大咗嚇。咁我覺得都係其實都要歸功俾拉法嘅嚇。咁我就吶喊第一晚嘅時候咧，我因為冇咁抗拒咧，咁我就雖然我唔知係乜嘢嚇，咁我就都嘗試去做。咁嘗試去做嘅時候咧，我好出奇地咁啊，即係人哋咁叫話咁叫咪叫咯，即係咁喊叫咁啊喊咯，喊叫嘅時候咧，我好出奇地咧，好自然去到某個位咧，我竟然係喊到出嚟啊！咁啊加埋組長 Dorcas 走埋嚟，我喊過程當中咁就好自然。組長係咪你點啊？我哋更加喺個位咧，啱啱個位咧，我就喊到即係我不止話失控，但係咧我就好盡情咁喊咗我啲委屈出嚟啊！咁係即係其實都幾深層下嘅，即係可能都係真係啲童年嗰啲嘅委屈咁樣。咁啊就即係好舒服啊！咁我下面就好舒服咁啊，跟住就
即係覺得我即係覺得嗰晚咧覺得好舒服啊，咁啊翻去瞓覺啦咁啊，咁啊亦覺得咁我瞓得唔係好好，因為三寶床嚇，咁就但係咧我第二朝早咧，即係第二朝早咧我就肚屙3次，咁我就我好少咁嘅身體反應啊，同埋我又唔係食錯乜嘢，咁我又唔係即係嗰種肚屙嘅頻密度咧，咁令到我我唔願意上堂咧就行開嘅，咁都逼住我要行開咁樣，咁我覺得好似聽漏嗰啲嘢咁樣嘅，所以咧但都要冇辦法都要回應下嗰個身體嗰個反應，咁於是乎咧我其實晏晝好攰即係到唔知晏晝我食完飯之後我就好攰，我跟住就要翻去瞓，我做唔到功課啦已經要翻去瞓，要翻去即係禁食啊，唔食飯啦，咁翻去瞓啦。咁就做唔到個功課，我今朝先補做翻琴日嘅功課嘅但係咧我覺得好嘅地方就係我 allow 我自己去咁做，同埋我都好 enjoy 呢種即係呢度嘅自由嗰個氣氛啊，都唔係話即係要你知道教牧啦，樣都要規矩矩，樣都要照足咁，但係即係覺得都好喎，即係可以又即係自己咁大個人，你可以調動下啦，咁啲嘢，咁我覺得又做到即係唔需要勉強自己，咁我又覺得一個係一個即係突破啦，對我嚟講另外咧就係到第二晚嘅時候咧，喊嘅時候即係呼喊嘅時候咧，哇唔好理啦原來呼喊可以咁好嘅喎，咁我哋即係盡情啊，即係我真係好盡情去呼喊。咁喺呼喊過程，我發現咗好多細微嘅一啲嘅情緒咧出到嚟，比如父母對即係重男輕女啊呢個感覺，呢個咁個傷害咧，嗰種唔公平，我竟然能夠即係好憤怒咁，即係喺度講咗出嚟即係哇！有冇搞錯啊？你即係點解咁？我好嬲啊！點解咁唔公平啊？我做嘅嘢仲多過佢添喎咁啊！咁個仲即係原來我係意識到呢種係一種憤怒，對，即係唔係單止我唔叫唔公平，而係覺得我意識到呢種係一種傷害嘅。咁所以咧我就都咬咗出嚟啦。咁我亦都其實對有啲好多嘅權威嘅一啲嘅佢哋對我嘅處理或者個對待咧，我意識到原來佢傷害緊我啊！咁我就哇表白白啊！即係鬧，即係又啲憤怒，即係好盡情咁去呼喊出嚟。咁到後期時候咧，我都就嬲埋神添，鬧埋神添，係嬲向神發怒。咁雖然我都做過一次 empty chair 咧，我都鬧過神成40分鐘嘅都有咁我覺得正啊，原來係好真嘅，即係咁我就再加上咧，我就因為做我畫嘅畫，因為有一日有半日唔舒服嘅時候咧，以至到我畫畫嘅時候咧，我以前我好傾向用理性嘅我今次冇得用理性啊，因為太唔舒服啦。咁即係用一個冇辦法啦，就即係你感受乜嘢就畫乜嘢啦。咁我覺得又好似即係因為我上 level 3A 嘅時候咧，我個萬字係理性，咁所以好似放低咗喎，好似原來都可以用感受去處理我一個人，即係行先啊，唔一定用理性行先啊。我覺得work 地喎，即係好似又行多一步喎咁樣嚇。咁我呢個我回頭諗一諗，咪正係即係嗰個 camp 嗰個題目咯，即係突破生命嘅重複又重複，即係行咗啦，即係已經突破咗啲重複啦，即係慢慢已經衝破緊啦。我咁講啦嚇，衝破緊啊！雖然唔係好似我感受上即係唔係好 dramatic 或者咩大圖畫，但係神已經 working 緊啊！咁我覺得係即係好大恩典，同埋我覺得係即係神點講咧？喺嗰個佢個愛嗰個對每一個人個尊重咧，即係我更加去好深層去體會到就係佢係帶我哋，佢就尊重到我哋嘅情況，去帶我哋睇翻我哋每一個人個核制啊！佢係要你自己去發現啊！咁我覺得即係嗰個長闊高深咧，係即係多過我去理性去理解啊！即係同埋嗰個同行啊！咁我都好感受到拉法裏邊即係對即係同我哋即係帶我哋去同行嘅時候咧，嗰份用心，咁我其實好感動。好，講到你嘅改變突破，
望你即之後咧，再有機會嚟 camp 啦，因為其實仲有嘅，即我睇到你嘅突破，但係後邊仲有嘅嗰個仲有啲憤怒啊，一層層仲有出嚟嘅。不過你能夠咁樣大嘅釋放你啲傷心出嚟咧，其實已經係好大嘅突破嚟嘅。係啊，咁所以唔好因為經濟原因唔嚟我 camp 咯，有需要話俾我聽。